而家我身後嘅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中山嘅市政府辦公大樓。咁政府辦公大樓嘅隔離就係我哋中山嘅電子科技大學嚟嘅。門口嘅呢條道路呢，就係中山嘅市政道路。咁喺市政道路，你見到前面圍擋嘅嗰個位置，就係中山市嘅18號地鐵線嘅一個呢站口嚟嘅。我哋中山市政府嘅隔離呢，就係我哋中山嘅最高嘅地標建築完美金鷹廣場。深圳嘅萬象匯呢，已經係進駐咗噶啦。咁呢個商超就係喺我哋陣間要睇嘅屋苑嘅門口啊。咁陣間入到去，我哋一探究竟。哇！呢度果然係中山最 hit 嘅一個咧大型綜合體購物商場。呢個時間段，哇！你揾個停車位你都難啊！咁我哋屋企樓下咧就係全中山最大型嘅綜合體購物超市嚟嘅。咁而家係引進咗我哋深圳嘅萬象匯，而萬象匯呢個品牌入面咧有唔同嘅一啲品牌喺度嘅，例如我哋嘅盒馬先生啦。咁隨住鏡頭，我哋不妨入去行下呢個生活超市，究竟有啲咩可以買嘅？哇！呢間商場咧，自從深圳萬象匯咧佢進駐咗之後咧，成個同之前咧係完全唔同嘅一個情況嘅。以前冷冷清清嘅，萬象匯入嚟之後咧，睇下成咗中山嘅最熱嘅最 hit 嘅一個咧，超級現象嘅，哇！不愧為我哋中山嘅最 top 嘅最 hit 嘅一個大型購物超市啊！入到嚟，你睇到佢嘅裝修啊，同埋佢賣緊嗰啲牌子啊，同埋呢度嘅人流量啊，係非常非常之大嘅。哇！呢個屋苑嘅樓下呢，就有我哋嘅洲際集團嘅日行酒店5星酒店嚟嘅，好方便啊！高品質嘅一個咧頂級奢華豪宅，連佢嘅入戶大堂咧都係闊落、有品味、高質素嘅。而家咧我哋已經嚟到屋苑入面噶啦，咁我哋會發覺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度嘅樓間距啊，超過成200幾米嘅一個距離嘅，非常非常之闊落嘅空間感啊，非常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而家我哋沿住呢個樓梯級咧，去返我哋嘅示範單位，哇！10級以上啊！我哋寓意住係咩呢？獅子登樓台，步步高升。喺呢個熱辣辣嘅夏天呢，喺自己個屋企樓下就有一個咁大型嘅露天泳池，超舒服啊！一家大細帶住小朋友或者帶住家人呢，喺度游下水、消下暑，係一種好難得嘅享受嚟嘅。125方咧，佢係可以做到3房2衛嘅，2個廁所。哇！呢個客廳咧先係最大嘅亮點啊！哇，起碼成10幾米嘅一個長度，而且佢嘅一個咧闊度咧係去到成4.6米嘅一個間距嘅。講真嗰句啊，20-30人嚟到屋企咧聚餐聚會，個空間感係完全冇問題，係一啲壓迫感都冇嘅。我哋睇翻我哋個房間，哇！房間亦都好大啊！我哋嘅大型飄窗直接係望到我哋出邊嘅泳池，最靚嘅景觀係俾到我嘅。而且主人房有獨立嘅衣帽間啦，以及我哋獨立嘅廁所啦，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我哋再睇埋另外2個房間先。呢個客房亦都係有獨立嘅一個飄窗位，同樣係望到我哋最靚嘅景觀，我哋嗰個泳池啊，亦都好正。咁睇下呢間房先，哇！呢間房都係一樣嘅，佢都係有大型嘅飄窗位置，係留翻俾我哋，亦都望到我哋出邊嘅景觀嘅。其實我哋3間房間係做到呢，有景觀、有通風同埋有自然嘅採光，唔會有任何嘅一個呢光線嘅阻礙啦，或者係視野上嘅一個阻礙啦，好通透，好舒服。而且佢嘅裝修風格呢係偏向於簡約、輕微嘅奢華型，
係好啱現代人嘅一個審美觀點嘅。我哋嘅發展商咧，其實咧係好人性化嘅，因為咧佢嘅收樓標準咧係有兩個方案。方案一就係頭先嘅帶精裝交付，咁方案二咧就係而家我哋睇嘅呢個清水樓啦。咁清水樓咧，其實講真嗰句啊，你自己裝修，你可以將上幅層揼晒佢之後咧，可以做到百變。根據你個人嘅喜好同埋你個人嘅一個中意嘅風格，你可以自己設計。